全上嘅，上，唔該，俾碗辣渣麵啊！鹼水麵冇過冷河，所以成碗湯有鹼水味。魚蛋亦都冇魚味，但係你為咗掩飾，專登加啲咖喱汁，將佢做成咖喱魚蛋。但係咁做太天真，因為你煮嘅時間唔夠，咖喱味根本只係喺表面而冇入到裏邊。掂到湯之後，仲要沖走埋，好好地一粒咖喱魚蛋，俾你整到冇魚味，亦都冇咖喱味，失敗。蘿蔔冇揀過啦，太多渣，失敗。豬皮又煮得太腍，冇咬口啊，失敗。啲豬紅中爆泡，一夾就散，失敗中嘅失敗。最慘係啲大腸，裏邊都未通乾淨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喂，屎啊喂！喂，屎啊喂！喂，屎啊喂！攞去問咗佢啊！唔好咁幽默好喎，我視為唱你有屎嘅喎。唱乜鬼嘢啊？話明嗱仔面有兩嚿屎有幾咁奇啊？23蚊啊！你俾我啊？去，講咗咁耐嘢，俾翻30蚊嚟睇醫生啦。俾下面啦，話晒都食神啦。食神？食神。你呃入